Hello，各位網友，大家好，我係 OK 仔。內地新聞啊，琴日內地啊經歷過呢好似打仗一樣嘅環境喎。咁啊，周圍呢都哇恐怖啦，北京啊，河北啊，河南啊，周圍都亂七八糟啊。咁啊，但係講到話好似深圳又話好鬼勁咁樣，但係我啲朋友喺呢個深圳打邊爐，佢話冇嘢喎。嗱，咁啊，琴日究竟發生咩事呢？點解啲人啊瘋狂搶物資呢？講到話50公斤嘅人士，50公斤以下嘅人士亦都唔好出街。我哋轉頭會同大家去睇睇究竟發生咩事㗎。咁啊，另外亦都會講下呢一場嘅關稅戰呢。講到嚟緊可能會掀起一個恐慌潮喎。嗱，有咩恐慌潮呢？就話喺美國嘅中國留學生將會大退潮咁樣喎，齊走喎。咁啊，會唔會個個走晒過嚟香港讀書呢？我哋轉頭睇睇，請大家俾個 like 支持一下先。第一單消息講咩啊？梗係講下啲大風先呢。琴日呼風聲啊，咁啊吹到好勁嘅，咁啊有人話妖冇料到咁樣嗱。其實就我哋係慶幸啦，冇料到，但係喺北京呢，情況都真係幾嚇人㗎。咁啊有好多網上嘅視頻啦，咁啊如果大家有睇片頭呢，嗰啲視頻啊真係㗎，喺北京啊啲人啊影出嚟啊，哇！深夜刮大風嗰啲花園啊，啲樹啊連根拔起啊，哇！唔知以為啊去咗邊度啊，無端端喎，哇！一場大風搞到咁樣嘅嗱。不過話說啦，喺北京咧出現咗10年罕見嘅大風啊！呢一個大風唔係咁簡單啊，最強講到話成13級啊，人都可以吹走喎！哇！咁呢一個就唔怪得啦，有啲料到啦嗱。咁喺中央氣象局啦，其實日前已經發布咗呢一個大風橙色預警嘅。咁啊，北京咧進入咗呢個10年以嚟嘅最強嘅風喎。咁啊講到話北京西部咧最大陣風有成13級啊，人都吹走啊，真係嚇。咁啊，中國官方啦，其實一早已經宣導就呼籲大家盡量唔好出街啦。咁啊，所以咧有北京市嘅市民咧就開始大量搶購生活物資啦，生活物資嗰啲嘢食咁啊，網絡超市咧中午之後咧就提早下線即係 offline 啦，唔賣啦。咁講到話喺北京嗰啲盒馬鮮生知名嗰啲超市哇，所有嘢咧幾乎搶購一空啊，唔知以為好似大災大難咁樣噶噃。嗱，咁啊講到話賣薯仔。本來賣薯仔嘅櫃咧，都擺晒啲薯片餅乾嘅，轉個頭咧，真係都搶鬼晒添啊！咁啊罕見嘅，咁因為中國官方啦，由日前開始呼籲北方嘅各個省應對大風天氣啊，即係我哋好少聽噶嘛，你又唔係打風，即係你話喂冇大風吹，好大風喎咁樣係嘛？大家都大風啫，咁但係喺內地係一個好罕見嘅現象嚟噶。咁啊，北京咧就首當其衝迎嚟10年嚟超級大風橙色預警咁啊周圍咧都吹到砰砰聲啦，哇！啲嘢咧都全部即係搶到咧搶購一空啦咁啊好似大災大難咁樣啦。咁啊呢一個即係成個中國都飽受最強風暴天氣風暴同埋呢一個冰雹嘅天氣。咁呢一種嘅極端天氣啦，咁講到話即係6級以上嘅大風周圍吹咁啊而8級以上嘅大風喺華北、黃淮、漢江呢一個甘肅寧夏山西北京等等咧唔同嘅地方，喺河南更加出現咗14至15級嘅陣風啊！咁啊網傳啲圖片咧講到喺鄭州、洛陽佢呢啲地方咧，最大風力有成15級啊！咁呢一個咁勁嘅風速咧，已經突破咗4月歷年嘅歷史嘅數值噶啦。咁啊有網民咧就話佢屋企成塊落地玻璃吹咗落街噶啦。咁啊街上面嗰啲簷篷就空中亂飛，電線杆爆火啦咁啊啲車吹到好似碰碰車咁喎，猶如一個災難片啊！咁啊網上面更加有啲人又話啦，哇！嗰啲血滴子周圍飛咩叫血滴子嗰啲鐵皮
一吹起咗啲鐵皮啊，你諗下啦，佢一乘住個風一吹，如果哇一啄埋嚟，你都真係幾大鑊噶。所以有時候咧喺內地啊，有好多咁恐聞啊，佢哋話啦，哇！啲血滴子周街飛，好恐怖啊！唔怪得真係叫大家唔好出街咯。咁啊，根據河南省氣象局嘅監測啦，河南風速比較大嘅3個站咧，分別喺林州市、焦作市同埋呢個修武縣。咁啊，同時間咧，全個省啊，除咗有風之外咧，更加有沙塵暴，更加有陣雨雷雨添。咁啊，即係今日啦，今日都會繼續會有呢啲咁強勁嘅陣風噶。咁呢一個都係幾恐怖噶。咁所以喺4月份都仲有呢啲咁嘅古靈精怪啲天氣咧，所以今年啊都唔係嘢少啊。咁啊，周圍都出現咗破壞啦喺北京啊。咁啊，內地航線啊更加最少咧3200架次咧係取消噶。咁啊，根據北京市佢哋嘅市園林部門啊統計數字啦就話啦，累計出勤人數啊21,956人次。車輛啊2607台啊，去處理咧冧樹843棵嗰啲截枝2500幾處被壓毀嘅車輛30幾部啦，壓爛電線桿8處啦，壓爛房屋6處啊，堵塞嘅道路有成16個地方，咁啊全部咧都處理完畢啦。好彩嗱，暫時北京咧都仲未收到因為大風而引發傷亡嘅情況，可能同當局一早提醒大家咧就盡量唔好出去咁樣，呢個都有關係嘅。好怪啊，真係怪風嚟噶呢啲怪風咧係好恐怖啊！有啲講到話吹動成棟樓都搖下搖下添噃，所以就咁當然啦，我覺得搶購又好似多餘嘅即係。不過都慣㗎啦，我哋打風我成日都講打風啲人咧好似唔知以為成年冇得食咁樣一日半日食少，屋企總有啲嘢俾你吔嘅，都唔使驚，好快過嘅啫，係嘛？咁不過咧就要注意下嗰啲天氣嗰啲溫度忽冷忽熱啲天氣，即係你諗住佢熱咧佢又凍凍地喎咁嚟緊嘅日子都係。好天開始慢慢好天啦咁即係香港就慢慢都開始好翻天噶啦。咁嚟緊呢嘅留意都係啦。咁不過個溫差都幾大19到28度嚟緊喺禮拜一開始20到29度咁樣啦。咁所以大家你話唔病都係好彩咁當然啦，注意身體健康好啦，另外啦，講下其他嘢咯噃。嗱，咁就呢一位鋼鐵大王就被撕票啦喺菲律賓呢位華裔嘅鋼鐵大王郭松元，咁連同佢司機咧一齊不幸遇害。咁呢件事件就震驚華人社會噶。為咗安撫當地華人情緒菲律賓國家警察總長馬比爾呢就聯同菲律賓華商聯總會舉行高層會議就透露咗已經確定咗疑犯嘅身份，承諾咧會盡快破案噶噃。咁話說就好似係華人嚟噶嘛，係嘛？涉賭定係啲涉嘅嗰啲之類啦，總之金錢嘅嘢啦咁就中方都會合作嘅係啦。咁呢件事件其實大家都會去一齊去調查，咁所以咧希望令快啲咧捉到個兇手啦，令到死者咧早日能夠咧得以安息啦好啦，跟住我哋就睇下下一單新聞，係關乎又有小米汽車意外噃。點解啲 SU7 咁咩呢？咁多意外呢？係咪同大家揸車嘅手法有啲問題呢？近日啦，再有涉及小米 SU7 電動車嘅奪命意外。咁呢件事件就喺廣東湛江嘅。咁當地嘅公安局就通報啦，就話25歲姓陳嘅男子揸住架私家車途經呢一個路段某一個路段嗰時候呢，就向對面行車線嘅一部兩輪電機就發生碰撞，造成電機上邊嘅2名乘客當場死亡而佢部小米 SU7 呢，
亦都着火燃燒㗎。咁啊，但係嗱，最離譜嘅就係事發之後，司機立即逃離現場喎。咁樣啦，哇，真係黐線㗎喎。咁啊，依家警方咧嗱臨啊走去捉拿佢歸案啦。咁啊，小米汽車咧後尾都發聲明嘅，就話估計啦火災咧就係撞擊電動二輪車嘅鋰電池咁啊，跟住嚴重擠壓變形起火啊，再跟住咧燒着咗部事故車輛啊，即係又唔關佢事。OK， 不過啦，都係嗰句啦。咁其實無論揸咩車都好咧，安全駕駛都好緊要嘅，嗰種駕駛態度啊，有啲係嘅。揸住部靚車飛啊，哇，好勁啊！一篤啖油落去焦咁樣，正所謂車惡過人啊！好多都係啊，直路狂彎路忙啊，唔係講笑啊！你識俾油唔識收油喎，冇啊！你咁樣害死人啊！呢啲係你仲要逆線咁樣撞人哋，真係離譜啊！好啦，跟住睇下下一單新聞呢，就關乎啦。就係關稅大戰咯噃。咁啊，關稅大戰啦咁啊影響緊嘅，即係除咗又話全球人啦、市民啦咁啊，當然啦，仲有好多商家，無論中國方面好、美國方面都好咧，互相都有影響嘅。你話冇影響嘅勢係假噶啦。咁依家啦，盒馬、京東、拼多多等呢啲零售巨頭齊出手，就話啦，幫啲外貿企業擴張內銷渠道啦。嗱，咁啊學阿馬雲話齋，生意傾得好嘅咪同即係出去做生意咯，係咪？生意傾唔好嘅我哋仲有成14億人口嘅市場喎。嗱，咁啊近日啦，商務部組織有關商協會、大型超市同埋呢一個流通企業嘅座談啊，研究更好發揮各自優勢，幫助外貿企業擴寬內銷嘅渠道，同時通過內外貿一體化嘅政策，幫外企拓展國內市場。咁啊喺呢個政策號召底下啦，包括京東、盒馬、拼多多、華潤萬家等各個企業呢，亦都迅速行動。嗱，咁啊京東犀利啦，先放啲錢出嚟先，佢宣布推出2000億，哇，犀利啦，2000億人民幣出口轉內銷扶持計劃。未來1年京東將會大規模採購唔低過2000億嘅出口轉內銷商品，去幫助外貿企業快速開拓國內市場嘅。咁京東都嚟緊都喺香港大展拳腳噶啦，會唔會將呢啲外銷嘅嘢試下放過嚟香港賣呢？呢一個都有可能會噶噃。好啦，咁另外啦，盒馬先生方面啦，盒馬佢哋啦，即係阿馬雲咧，阿里巴巴咁就即日起向中國外貿企業正式開放24小時入駐通道。盒馬主要提供4個方面支持，包括搭建精準高效對接平台、雲享匯頻道作為進駐快車道、高效物流供應鏈嘅支撐，同埋聯合開發自有品牌嘅創新商品。咁據了解盒馬亦都歡迎百貨品類即係嗰啲家庭用品護臥用品、美妝、母嬰、養生嗰啲咧，外貿企業入場喎。咁嚟緊咧，仲會整咗個外貿專區咧，去賣呢啲貨噶啦。好啦，另外就拼多多，好多人都好中意拼多多買嘢咁拼多多啦，已經推出咗呢個1000億扶持嘅計劃啦，就話從投1000億去扶持商家高質量發展。咁呢個計劃亦都加大跨境中小商家嘅補貼力度，針對性幫助跨境商家穩定生產、降本增效應對出海嘅風險噶啦。咁樣咁仲有啦，永輝超市啦，佢哋就承諾呢一個15天極速上架啦。華潤萬家亦都話四大舉措助力外貿企業開拓內銷市場咁話噶啦。個個都開推保啦，係都係嘅。你而家嗰堆貨賣唔到，咁佢啲錢翻唔到，咁都正仆街都得噶，真係噶，唔係講笑喂，大佬啲錢翻唔到嚟，啲員工點係嘛？即係喺呢一個貿易戰上面，
其實都好傷嘅，對於商家嗱。咁除咗對啲商家傷之外呢，依家啦另一個問題就係嗰個中美留學生嘅問題啦。嗱，咁依家咧有消息指出，可能會出現咗一個退學潮喎。咁喺呢一個關稅戰嘅情況底下啦，喺多個社交平台上面呢，有大量嘅中美留學生都話佢嘅簽證突然間被註銷啊。咁更加啦，有啲讀緊比較敏感專業課程嘅學生啦，防止去到美國俾海關咧留難啦，所以今個暑假之後咧就唔翻去㗎嘞噃啊。咁即係覺得咧有內地嘅升學機構咧對即係本地媒體就話，近年去美國嘅留學生的確數量下滑嘅。咁好多學生同埋家長考慮各方面嘅情況底下咧，會優先考慮喺香港同埋新加坡升學噶。咁貿易戰打埋之後估計咧越嚟越多留學生會過嚟香港噶嘞噃。係咁樣嘅。咁有啲就唔得，有啲人就唔想去，即係叫做唔想俾海關留難咧，佢就選擇唔翻中國。有啲咧就選擇啦，不如我早啲走啦，係嘛咁即係費事留喺度咧，俾佢咧搞啊。係咁有啲人就話啦，唔好啦，即係唔好翻去啦咁其實冇用啊，即係你問我，呢個時候你留喺美國做乜嘢啫？咪咯，你梗係呢個時候舉腳第一個係嘛？唔知幾十萬個留學生啊嘛，喺美國呢一班應該即刻舉手全面撤退梗係啦，高唱國歌，跟住呢坐飛機咁翻去。喂，等你嗰啲學府學校喂，你冇咗呢一班中國嘅子弟，佢哋喂一年賺幾多錢嗰度幾多學費1蚊都唔益你你咁嘅特朗普你話我哋全部走係咪？跟住揈住支5星旗，哇，大搖大擺上飛機，個個唱住國歌，哇！我翻嚟英雄咁翻嚟，真係噶，咪入翻去嗰啲清華大學北大咩大嗰啲啦我相信喂依家即係打仗嘛，沒有國哪有家係咪先？咁我相信一眾嘅大學都會支持佢哋嘅到時候睇下會唔會可以咧俾佢繼續喺即係內地度升學咁樣咯咁呢一個都係你無謂你過到一定係實州你嘅，搞你嘅呢啲就佢係覺得你間諜又成咁樣啦，冇必要咯。所以依家都喺內地嘅社交平台上面都出現咗一種好似唔係幾唔係幾穩不確定性嘅因素佢哋即係大家啲學生喺度點呢？我走好唔走好呢？係嘛？喂，你諗下一陣間如果佢要擺明針對你嘅話，你都幾難搞轉個頭一陣間話要你查家底又或者要俾幾多保證費喂，咁擺明煙傾撳住令，所以我就覺得啦，無謂俾佢哋羞辱咯，梗係啦咁就自從特朗普就開徵咗呢一個145% 關稅之後呢，喺週末呢，即係其實啲消息都終於比較即係叫做靜翻落嚟啦。咁因為美國嗰邊都揶揄喺度笑特朗普嘅。禮拜1至5就噏關稅嘅，禮拜5、6日，禮拜1至5係啦噏關稅，禮拜6日打高爾夫球嘅，所以佢其實咧呢2日咧應該就冇乜消息嘅咁靜咗落嚟都好啲嘅，咁等大家都消化下依家究竟點樣處理啦。咁有中國製造商向美國客戶表明就話啦唔會降價噶啦，你邊有得降價啫，大佬145%我平1蚊俾你都搞唔掂我平10蚊俾你都搞唔掂係咪？你唔係諗住叫中國再平啲啦，好嘛？平啲俾我啦，係嘛？咁可以彌補翻呢145%關稅，邊有可能傻食懵咗啦？嗰啲就係咯，即係你買到買唔到算數你俾得起嘅145%關稅，你咪俾我咯，我咪照寄過嚟俾你咯，乜所謂啫？錢我係賺你咁多噶啦，係咪？你自己諗辦法同你政府交代啦，係嘛？即係呢啲嘢，你唔該你包埋，我唔包所以都係你嚟緊，
即係尤其是有喺美國有好多中國嗰啲超市啊，真係啊，佢賣啲中國嘅嘢啊，即係華人嘅超市咧，應該咁講，華人超市嗰啲係影響大咯。你嗰啲柴米油鹽醬醋茶，你真係，唉，恐怖啊！唔知嗰啲係咪收145%關稅嗰啲就嚇。嗰啲咩醬啊，嗰啲咩生抽、老抽、蠔油嗰啲啊，好多都係㗎。柱侯醬、咩豆瓣醬，你外國好多㗎。你以為冇啊？大把啊！咁呢啲進口嘢嗱，咁佢會唔會打呢145%關稅呢？可能都會有喎。喂，豉油都搞唔掂，真係想揾滴豉油啜下都冇啊！算啦嚇，咁啊，所以依家有啲人就話，唔怕。我哋仲有螞蟻搬家，一人一支啊，孭住支豉油，咁你數量少，佢冇得話你啊嘛，咁樣托過嚟，喂，哇，都好貴喎！你搭架飛機，其實你唔好話一定要翻嚟香港啊，你去其他地區有呢一個中國貨賣你跟住你仲要即係可能話去加拿大咯，咁啊會唔會過加拿大買呢？咁啊真係唔知啦。即係搞到美國人都要所謂嘅北上消費啊，走去加拿大買中國貨咁啊或者可能去其他地方咯，巴拿馬咁啊真係唔知啦。所以你話呢一場嘅貿易戰呢，即係除咗係兩邊即係國與國嘅鬥爭之外呢，對於其他有咩好處對睇得到落去呢？喺呢一刻我就真係睇唔到啦。係咯，你話苦了啊，兩邊嘅民眾真係，所以你話幾慘啦。好啦，另外就講下其他新聞先又講到話涉嫌買棋賣棋操縱，結果捉棋都有得呢賄賂你話死唔死嘅？喺內地6名中國象棋男選手因為互相呢就買棋即係你俾着數我就俾啲着數你，總之贏有得分，輸有得分啦。咁事件揭發之後呢，由浙江省杭州市上城區人民檢察院向杭州市上城區人民法院提出起訴罪名就係涉嫌非國家工作人員行賄、非國家工作人員受賄2宗罪嘅咁樣哎呀，真係象棋都有得到係咯。另外喺早前台中新光3月氣爆，導致5死嗱，咁依家呢，台中市政府啦，經過調查台中市嘅消防局日前公布鑑定結果，指氣爆原因呢，就係因為嘅士氣爆咁，但係當時有負責裝修嘅恩中天然氣公司呢，就堅稱一早封實晒啲管噶啦噃事後啦，再發現到一個新嘅政情有咩逆轉呢？認定咗係因為當時有工人施工不慎，導致到天然氣主管嗰個主幹管線呢就斷裂漏氣。遇到電動工具咧就爆炸咁樣噶噃，即係其實係封咗但係其他位漏氣啦，咁樣啦，死咯真係咁所以台中地檢署就傳召咗新光3月拆除作業嘅包商等10名被告去到即係講清講楚。咁跟住呢，就涉嫌用過失致死罪呢，就去入佢就定罪噶啦。起訴啦，應該咁講。依家呢，就有待呢，再去上庭咁樣死人呢，係嘛？你邊有得卸責㗎？呢單嘢真係另外，喂嗱呢啲呢，真係啱噶啦，罰佢啱噶啦。好多人中意呢，手賤嗰啲中意抌啲垃圾落街有位阿叔住喺27樓將嗰啲咧食唔晒嗰啲豆腐就嘣一聲就抌落街，爭啲揼中咗樓下嘅路人最後俾警方行政拘留6日哇！真係離譜嗱，你唔好以為你咁隨手抌落街冇人可以捉到你有噶，點解
因為呢個世界好多方法可以查到你嘅嚇，有嗰啲天眼啊、驗 DNA 啊之類啦，你真係離譜喎嚇！唔係啊，呢一個即係叫做高空雜物咧，係好離譜嘅。喺國內咧都係算係情節嚴重，會即係會罰、會拘留甚至乎入獄噶嚇。咁如果導致到有人死嘅話咧，分分鐘無期徒刑嘅。你唔好講笑喎，你唔好以為冇嘢抌落街啫嘛，唔會揼死人，你又唔會揼死人，唔好亂嚟啊！少少嘢都可以咧，真係整傷人噶，咁無謂搞到人哋甚至乎搞到個地方污糟邋遢先啦，係咪？好啦，咁另外就同大家講下一單新聞噃，咩事呢？就係講機械人啊，犀利喎！國內啲機械人依家越整越犀利喎，咩事啊？你信唔信？就話啦，機械人同真人對打喎，預告直播呢個機械人格鬥嘅畫面機械人即係有人就覺得啦，係咪真㗎？好似啲 AI 咁樣嘅啲畫面唔係好信但係國內啦呢個宇樹科技嗰啲機械人呢，多次即係佢嗰啲片都已經成為即係全球爭議㗎啦。究竟係真定假呢？都真係唔知，因為宇樹科技咧早前已經發布過機械人打功夫360度飛打側踢踢棍咁樣噶。咁依家咧佢再發布啲新影片就展示佢旗下嘅機械人咧就可以同真人搏擊呢一個係好犀利嘅。佢因為咧機械人一直點解好似搞嚟搞都搞唔到咧，就係行嗰個問題佢冇乜即係嗰個人嘅兩隻腳行路，你以為好簡單，其實入邊涉及嘅有好多物理嘅問題即係嗰啲肌肉平衡之類你點樣控制嗰個平衡呢個都好緊要。所以點解一直嗰啲機械人呢做唔到但係唔知即係科技嘅千里啦所以導致到依家呢，有人就覺得啦，係咪真係咁勁行都唔得就唔不特止仲可以咧喺度打拳添，真鬚定假牙啦呢一個就即係有待再去確定啦有人就話最好咧整場 live 去睇，唔好淨係拍片塞住人哋啲把口，質疑人哋嗰啲咧就最好開個 live 嚟俾大家睇下，全世界望住睇下究竟係咪真係咁叻啦。好，咁今集時間講到呢一度，下一節再講，拜拜。